你有冇試過同老人家去睇牙醫呢？你話媽咪啊，你隻牙咁樣，不如去睇下牙醫啦。佢話冇事嘅，冇事嘅，都唔痛。你話但係你尋晚連飯都食唔到喎，唔痛？跟住佢先話俾你聽，我驚啊！對於好多老人家嚟講，牙痛淨係關牙嘅事，同其他身體部分冇關㗎。其實口腔健康係身體健康嘅一部分。美國心臟協會喺2025年發表咗一份醫學報告，指出牙周病其實係同心臟病、心臟衰竭同埋中風係有關係㗎。如果長者牙痛，慢慢佢哋就食唔到嘢，會營養不良、體重下跌、免疫力亦都會差咗，其他嘅健康問題就會慢慢咁嚟㗎啦。但係老人家唔講，我哋又點知佢牙痛呢？你可以留意下呢幾個症狀。長者食嘢越食越慢，有啲嘢仲唔肯食添。講嘢嗰陣呢，就用隻手去揞住塊面或者托住個腮。同佢講嘢嗰陣呢，你聞到佢個口傳嚟一陣味，就算刷咗牙都有嗰陣味。你見到佢嘅牙肉腫咗、出血，甚至咧係見到隻牙好似鬆咗咁。一年冇見過牙醫。第一個故事係關於40歲嘅阿芬，佢嘅媽媽70歲，喺香港移民。阿芬一直咧都係同媽媽一齊住嘅。有一晚，阿芬同媽媽一齊食飯嗰陣咧，佢就留意到佢媽媽食嘢嗰陣咧，淨係用一邊嚟咬嘢，另外一邊咧係完全冇用㗎喎。阿芬就問佢媽咪：你係咪牙痛啊？佢媽咪就話：邊有啫，冇啊冇啊。過咗幾個禮拜之後，阿芬就留意到佢媽咪咧越嚟越少食肉，問佢點解啦，佢就話冇胃口咯，唔想食咯。點知咧有一日，阿芬喺屋企嘅廁所嘅垃圾桶嗰度執到有一張紙巾包住嘅牙。原來佢媽咪已經牙痛咗幾個禮拜啦。阿芬就問自己：點解佢媽咪唔肯講出嚟呢？對於一個70歲嘅移民長者嚟講，睇牙醫呢件事一啲都唔簡單啊！首先係驚，老一輩嘅人佢哋唔係好似我哋咁由細到大都去睇牙醫嘅，佢哋係好痛好痛好痛，忍唔住嗰份痛先去睇牙醫嘅。所以睇牙醫本身就係一件好得人驚嘅事。另外一樣嘢就係語言，嚟到一個全英文嘅地方，佢哋唔識點樣去講自己嘅狀況，仲有佢哋唔想麻煩到人，唔想仔女專登唔返工請假，唔想成為佢哋嘅負擔。所以當長者話冇事㗎，唔痛啊，唔想去啊，唔係因為佢哋唔注重自己嘅健康，而係背後有好多好複雜嘅情緒，佢哋都唔知點樣講出口。你可以試下咁樣同長者講：媽咪啊，我知道咧你唔中意去睇牙，好多人都唔中意㗎。你記唔記得啊？我細個嗰陣都唔中意啦。就係咁簡單，唔需要一開始就話你一定要去睇牙，幾時去睇牙？而係俾佢知道你好在意佢嘅感受，佢驚，佢唔想去睇牙醫，呢啲感覺係好正常㗎。跟住你就可以問多啲，你係咪驚去打針啊？定係驚唔識講啊？不如你講出嚟，我哋一齊諗辦法啊！要知道佢哋係因為咩原因唔肯去睇牙醫，先可以真正咁幫到佢哋。驚打針，或者可以早啲同牙醫溝通，睇下有冇其他嘅方法。驚因為唔識講，可以試下幫佢哋揾一啲診所係有講廣東話嘅員工，又或者有翻譯。你可以試下咁樣同佢哋講：媽咪啊，你唔中意睇牙，
係咪有咩特別嘅原因啊？你話俾我聽，我唔會逼你㗎，我淨係想了解。爸爸，你上次係咪有唔好嘅經歷？你驚係正常㗎，我哋慢慢傾，唔需要即刻決定。我想問大家一個問題：如果有人叫你去一個你唔熟悉嘅地方，叫你做一啲你唔鍾意做嘅嘢，仲要講一啲你都唔係好識嘅語言，你願唔願意去啊？但係如果係你最信任嘅人陪你一齊去啦，係咪成個感覺都唔同晒啊？第二個故仔係關於阿明嘅。阿明今年48歲，佢嘅爸爸80歲，有輕微嘅糖尿病。阿明試過同佢爸爸講道理㗎，爸爸，你有糖尿病㗎，所以口腔健康好重要㗎。佢爸爸就咁應咗佢，知啦知啦，但係點都唔肯去睇牙醫喎。阿明又試過拎一啲中文嘅小冊子返嚟俾佢爸爸睇啦，佢爸爸拎咗上嚟望一望，咁就放低咗啦。知啦知啦，遲啲會去啦，都係冇去到。後嚟有一日，阿明就同佢爸爸講：爸爸，下個禮拜5呢，我唔使返工啊。朝頭早呢，我就陪你去睇牙醫，之後呢，我哋就去飲茶。佢爸爸靜咗靜，你陪我去？係啊，我陪你去啊。結果佢爸爸真係去咗睇牙醫。我陪你去，呢4個字就係最好嘅方法。但係陪伴唔係就咁有個人喺度就算噶喎。其實有啲嘢你可以預先做嘅。第一，預約嗰陣幫長者發聲，打電話去診所嗰陣，你可以講話：我係幫我媽媽預約嘅，佢係講廣東話嘅，唔知道你有冇啲識講廣東話嘅員工啦？又或者係你有冇啲廣東話嘅翻譯啊？第二就係去診所之前幫長者做一個心理嘅準備。媽媽，等陣你去到嗰陣呢，牙醫先會問你一啲問題，跟住去照 X 光，然後再會睇下你啲牙。如果你唔舒服嗰陣，你可以話俾佢哋聽。唔識講嘅話，你可以舉手，佢哋就會停。第三，喺埋入面陪佢，你可以講明個原因，問一問：我可唔可以喺入面陪我媽咪啊？因為呢，佢係講廣東話，我可以喺入面幫佢翻譯。第四，當老人家做完牙齒檢查又好，做完牙齒嘅手術都好，第一時間唔係問佢點樣啊，醫生點樣講啊，而係問你辛唔辛苦啊？你做得好好啊，終於肯決定去睇牙啦。之後我哋可以做嘅呢，就係幫長者準備好健康資料。以下呢幾樣嘢呢，通常護士或者醫生都會問嘅。第一就係基本資料，長者嘅英文全名啦、出生日期、緊急聯絡人嘅名同埋電話。第二就係服食緊嘅藥名同埋劑量，或者你可以直接影一張藥樽嘅相。第三，過敏嘅藥或者嘢食，好多嘅牙科手術都要用到抗生素或者係止痛藥，知道有啲咩敏感係好重要嘅。第四，主要嘅健康狀況，例如糖尿病、心臟病、高血壓、腎病等等。第五，今次嚟嘅原因，例如係左邊牙痛、假牙鬆咗，1、2句就夠啦。如果老人家係唔用智能電話嘅話，你可以幫佢寫落去張紙度，等佢擺喺銀包或者袋度拎去。如果長者係識用智能電話，最方便嘅就係喺電話度寫低。另外有好多華裔聚居嘅地方，有好多牙科診所都有識得講廣東話嘅員工，又或者有廣東話嘅電話翻譯。如果你唔肯定嘅話，可以打個電話問一問，又或者講個情況俾佢哋聽，等佢哋有得準備。你喺背後做嘅呢啲準備工作，
就會轉化成老人家嘅安全感。口腔健康唔係一次性嘅，係要持續護理嘅。點樣可以令長者去睇牙同埋照顧口腔健康變成佢哋生活嘅一部分呢？當長者睇完牙之後，離開診所之前，約定下一次，呢個就係最簡單、最有用嘅方法之一。因為如果你唔約定下一次嘅話，你返到屋企幾個月之後，你唔記得，長者就更加唔記得。但係如果已經預約，有張卡片喺手，又或者擺咗喺電話度，咁就唔同啦。就係咁簡單嘅一個動作，就可以解決咗拖咗成年都做唔到嘅嘢。當你同長者講你要好好咁保持口腔健康啊，佢哋會點樣反應？可能係知啦，但係唔會擺喺心度。但係如果你講媽咪啊，你啲牙好啲，飲茶食嘢嗰陣都方便啲啦。同一樣嘢，用啲長者會在乎嘅嘢去聯繫，更加有動力。接納恐懼，用陪伴代替說服，幫長者準備健康嘅小卡片，建立習慣。每次去完預約下一次，用食嘢嚟做動力。呢一部分我哋會講下唔同嘅廣東話詞彙，希望可以幫到你下一次去同長者見牙醫嗰陣用得到。牙醫、牙科醫生、牙痛、蛀牙、補牙、洗牙、假牙、植牙、牙肉、牙肉出血、牙周病、牙石、X 光、局部麻醉。如果今日講嘅嘢對你有幫助，記得分享俾其他有需要嘅朋友啊！下次再見。